喂，hello，A B C D E F G，講下正經嘢先啦。喂，hello，有冇人喺度啊？咁就有人喺度嘅，就俾個 like 我啊，覆一覆我，留一留言啊，就講有冇畫面啊，有冇聲啊？唔該晒啊！咁而家咁啊，開下直播，間唔中咧，我會每一個禮拜都開下直播，傾下啲嘢啦。追你講乜嘢 Q 嘢都得啦。機也好，乜撚都好啦。唔係第一個粗口啲。今日開紅見紅第一個粗口 ，hello 啊！又係計緊粗口嘅時數啦。咁我翻到嚟就係講下嘢，乜都講嘅。即係我大家有咩話題就講啦。即係我唔講啲太困難啲政治嘢咧。我唔會講太多複雜嘅。即係我要用一個好專業角度講，我覺得要嘅。即係可以學某啲人啊，我哋係某個派嘅，講乜都得，係咪啊？冇所謂啊。Hello，不過可能就大家歡迎大家入嚟都可以，真係唔想翻學翻嚟，我都知道大家唔想翻學。咁小弟咧，我想同大家講一樣嘢，我係放緊假，我放到禮拜四，我先要翻工，開心。但係我前幾日要翻工啊嘛，翻到傻狗啊！我唔評論太多嘢，即係人哋嘅嘢我唔評論啦。人哋有警察查緊啦，即係我就可以正式話俾大家聽，我係放緊假，我再放3日添，開心仔。咁始終小弟我呢啲行業咧放假就真係冬季咧就食谷種嘅，我都唔會話大家求課金乜乜柒柒啦。又講錯，第二個粗口啦，唔好意思，就唔會鼓勵話大家課金啊養我唔會嘅。即係你講我做得好嘅話咧，你喺課金支持我嘅，我覺得係冇乜問題嘅。但係如果我話我狀況好慘咁乜嗰啲噼里呱啦啦咁，我覺得唔得嘅。OK， 觀眾係睇緊我，觀眾唔係因為我窮而去撐咗我啊嘛，而係因為我做得好而撐我啊嘛，係咪啊？講真，所以你話我冇開工啫，咪當唞下玩下咯，係嘛？咪拍下啲 footy 咯。我而家大家都睇開我啦，有2個台，一個係做緊 footy，一個係做緊普通嘢咁樣啦。OK， 咁做 footy 嗰個咧就即係可能介紹下嘢食啊，揾下啲好嘅嘢食俾大家啦。做正經嘢呢個咧，即係可能你講下啲有趣嘅話題啊，或者係一啲娛樂啊，好似今日咁樣，但係俾大家放鬆下啊。尤其係呢個時勢，大家係需要放鬆嘅。我感受到留言下面嘅壓力，大家都係感受到唔想返學，同埋未做晒啲功課。唔緊要，一邊睇住我講下嘢，就會做晒功課噶啦。信我，呢樣係萬事萬靈嘅。我以前做直播咧，有一班後生仔喂，肥康啊，我未做晒功課，我咪跟住喺度討論下啲功課咯。咁我見到有啲人入嚟啦，咁我想傾偈，不過俾我講埋先啦。我放假，我見到大家都係又要考試又要成，辛苦同志們，我經歷過嘅，我以前做中學生係經歷過嘅，大家都係要加油，係嘛？要嘅，即係我成日講做 KOL 有道德責任噶嘛，係嘛？要點搞手工點搞，用手搞。係嘛？諗下啲咩搞下笑，講下咯，係嘛？我都知道要維持一個台咧，要同大家觀眾去傾下偈，要嘅。我記得留言大家好熱烈，我都要講下點解咁做啦，講下呢幾排做咗啲咩咁樣啦。即係而家你見到我再翻緊救生員咯，咁亦都好多人想打過嚟，想揾我傾咗2個。咁我而家我呢啲就係算啦，做救生員嘅有一樣嘢好咧，就可以俾我剪下，即係有啲時間冇乜客嘅時候，可以做下其他嘢，剪下嘢。咁冇所謂嘅，即係我覺得就係要喺一個生存地方，我有錢使，我都話唔係話要係攤大手板嘅話，咁就算係咁樣啦，係嘛？有錢使，自己儲到錢，咁我覺得喺而家嘅社會嚟講有乜問題啫？你可以話我唔上進，咁我而家拍緊片係咪一個上進啦？咁我係咪話好成功啦？一半咯，係嘛？咁我係行到叫做聞到，即係我係 feel 到可以再做好啲，亦都可以話再上一層，要上到，亦都可能做到個數係 OK 喎，唔係話而家去到1-2千好少人睇，一係可能講15000，亦都多謝咁多觀眾一直以嚟支持啊！而家直播咧10幾個人睇，我應該好開心㗎啦。OK， 咁都係一個進步啦，亦都我發覺我講嘢係流利咗少少，大家中意聽。不過我自己做直播咧，我就想做 YouTube 多啲，有時可以課金系統。即係可能我講啱聽咪課下咁，不過就算啦，呢啲強求冇意思，想做咪做，講下咯。即係我唔算話最頂流啦，中間啦叫做中間。
咁 whatever 啦，都叫做拍下片講下自己嘢，做下自己幾好嘅嘢。即係我點解做下 foodie 啊成啊，即係foodie，我想講下，我唔係鬧人啊。我覺得做個 foodie 有時應該要中肯少少啊，即係可能我自己就冇所謂啦。即係我就知有啲嘢就唔公道，即係可能你比較係偏頗唔好，即係可能為咗某啲原因而偏頗啦，我唔理啦。其實就唔太好嘅，OK 啊，咁就睇有啲要點解要好笑咧？因為大家要開心笑、開心玩，咁就人生就會健康噶啦。你唔開心就個人就會悶噶啦。講真，而家睇緊嗰啲咧，全部都係Gen Alpha 噶啦。到時大個咗佢話我睇呢個人大㗎咁樣，大家開心啲啦，係咪？希望多啲。我本身就喺天水圍，咁我唔使要嚟天水圍呢一樣嘢啊！呢個係一個語法嘅錯誤。不過多謝你，我會繼續拍多啲天水圍嘅嘢啦嚇。咁我覺得多啲同天水圍入揾啲好嘅嘢俾大家睇係要嘅。即係有啲嘢，我覺得有好多嘢我自己發掘啦，我自己食開嘢幾間啊。天秀墟其實可以講幾間幾好食嘅，即係飲嘢幾好飲。佢有一個紅豆沙嘅涼茶鋪，以前我唔知仲喺咪度。佢嗰個9蚊涼茶，嗰個9蚊嘅紅豆係幾正嘅啊！影多啲元朗嘢食，元朗我要諗比姐，我覺得 OK 嘅。元朗大埔冰室就我呢度我要講真心説話，一般，唔係超級好食，亦都唔係話好難食，一般水平啦。咁大家知點解會有大埔冰室存在啦？一個 Flash 嘅演算法去拱啫嘛，係嘛？咁去到而家熱潮係唔會話好回翻以前，但係叫做有佢基本盤喺度啊嘛。咁你有基本盤，我成日講佢自己嗰啲嘢係 O K 嘅，番茄湯係做得 O K 嘅，咁係 keep 住有鐵盤喺度維持到搞掂啦，係嘛？啱唔啱啊？都要多謝通天死要㗎，佢肯俾個機會我拍片啦。有時我同佢呢幾日啱啱先同佢做完主，同個小編傾完偈，玩完，有時候就傾開好多策略啊、影片嘅嘢。我覺得係好感激佢一齊去肯幫我揸機也好，咁俾意見也好，有啲嘢試也好，其實係好感動嘅。即係大家我都成日講，點解我有時會俾同啲小朋友拍片，佢中意做嗰一樣嘢去咯。要成為一個幸運嘅人咯。即係俾佢哋有個機會接觸下多啲唔同嘅人，一正常人感受下多啲成個社會拍片嘅嘢，同佢一齊玩下。佢如果有潛質嘅咪去咯，冇潛質嘅話咪玩進步。如果佢有熱情進步算咯。至於佢兩樣都冇嘅，你咪當學一個點樣同人哋交流啊，或者係點樣相處，都係唔係一件壞事啊。我成日講係嘛？呢啲要嘅喎，即係成日講同唔同嘅人拍片。我自己好少少嘅合作，我唔緊要啊，慢慢就會有嘅。做好自己我就會有，因為我比較接個人。我喺鏡頭係可能會同大家講嘢，但係我鏡頭外咧好少覆大家，即係除非你揾我，我就覆。我好少去主動揾人，因為我係懶呢啲人，寧願攞啲時間打機就好啦，係嘛？做咩同大家傾偈咯？大家啲留言咧，我係睇緊嘅，OK。人哋嗰啲嘢我唔講啦，即係如果你要講咧，我就要 block 噶啦。即係好多啲花生嘢，我就唔太講啦。咁就 congratulations to Lee Man that held 13 finally live。阿 V 阿 Kichi 講呢啲喎。I saw you 啊，Tokyo 我係啊，我成日間唔中將軍澳。不過如果李文喺旺角打啊，我係非常開心嘅。我唔想過去將軍澳，太 X 遠。我去將軍澳可能來回2個半鐘至3個鐘去支持李文，係用咗即係你睇完場波，我用咗半日喎，係嘛？如果我喺其他地方翻工，可能我喺九龍朝早，跟住晏晝喺李文就好多，係嘛？Wow, very good at English，唔 good 啦，我識讀啫，係嘛？緊張起嚟食螺絲就慘豬噶啦。天北大擺，天北有幾間？不過頭先係轉下話題先，有人講天北咧有好嘢食嘅，即係佢未必係好似天水圍葵港咁樣，但係其實有幾間唔差嘅，我覺得啊，星期八啦，跟住佢有一間賣壽司嘅都唔差嘅。以前有一間執咗咧，就叫係賣點心嘅，嗰啲叫係金記，
啊，佢唔做外賣，佢淨係賣點心、點心王嗰啲嘢。但喺天水圍食街個頭，跟住錦記糖水啦，係咪？咁錦記糖水嗰啲就已經不在㗎啦。OK，係我年代嘅，佢嗰時成個食街要重組啦。以前就好多嘢食㗎嘛，而家就變晒超人燒鵝、代文啊咁樣。我唔反對兩餸飯，但係我覺得有啲可惜。你還我添記糖水，以前添記糖水就係成個天北人喺度聚集嘅地方嚟㗎嘛。跟住仲有一紮小炒咧，做唔掂收晒皮咁樣咯。我天水圍喺邊度？我唔知啊，我唔答你啊。你見到我咪見到我咯，或者你可以呢啲就有緣再問到啦，係嘛？咁樣咯，即係點解撐你問？我以前講過，不過之後再講。你幾時出糧？我話呢啲私人問題嚟個，我唔答噶喎。即係講下其他嘢啊，讀書啊，我見到好多僆仔實辛苦啊。即係我未必個個僆仔會揾我講嘢，但我有時知道啲僆仔咧而家係壓力大。即係你無論係心理壓力同生理嘅壓力，都係好似俾人捏住春袋咁樣嘅。呢度咁多位明嘅，我見到你哋諗啲咩？好大壓力。讀書啊，讀書你又要講個成績，又要考 DSE，得所謂一試定生死係嘛？你跟住又要同班 NDS 爭位，你而家係大家知咩料㗎啦，係嘛？你啲 NDS 直接可以報 JUPAS 喎。係咪？唔係外地生喎，咁含招啦，係嘛？大佬辛苦㗎。有人入嚟喎，咁我俾人講下先啦。有幾個朋友仔想入嚟 ，Justin，跟住有其他嘢。你有冇食聰明豆新地？以前有咯，佢哋撳錯掣啊。Dragon again，我啲人 hello 先啦，係啦。Why what sport you play？ swimming 咯。有冇食聰明豆新地？有嘅。以前中學嘅名物嚟嘅。我以前中學有啲咩一定會食咧？放學啊，中一我係會食軟雪糕。每一次放學翻去咧，即刻買杯軟雪糕。軟雪糕，軟雪糕，我用八通嘟兩個半嘟嘟。我有一次嘟到咧，喺屋企人唔肯俾零用錢我100通，咁我行翻去，係啊，所以就唔好咁樣做啦，係嘛？大埔隔離嗰間海南雞好食，真心可以試下咯。最中意食咩？咩都食咯。一調翻轉頭，我唔中意食咩可以講。你唔好叫我食茄子啊、秋葵。秋葵乾可以，秋葵唔得，太散。跟住有啲咩？秋葵你都還好，有時要食。我極憎食苦瓜，苦嘅嘢你叫我食，我覺得唔得，係咪啊？見到海南雞好食啦，下次試下。好多人話海南雞可以試，即係我話好食嗰啲，而家要揀下啦，要揾啲好食嘅嘢去拍多啲嘢。我而家要 cap 拍圖啦，講下直播。我嗰時真係直播啦，唔好意思啊，因為cap 圖 OK，我 cap 咗嗰啲咩大埔冰室隔離嗰間海南雞好食嗰句做影片用途。幾時再嚟天秀？諗下有咩嚟啊？有啲做訪問嗰啲嘢，做訪談要諗多啲，諗唔到。Richard 輝唔諗呢啲啦，我就係諗點樣做好個台咯。而家拍下片，做好啲嘢，做 foodie 咯。即係有時做翻啲正經嘢。我其實有時啲人話我白白地，即係所謂白卡嘢。有時要，有時我覺得可以少啲咯。即係你要適可而止，即係啲嘢。有啲人會翻舊帳，如果做得唔好，我係會俾人批評嘅。OK，見你整聰明豆俾小朋友食。嗰鑊嘢其實點樣咧？其實失去麥當勞有個朱古力新地嘅，咁我就嗰個咩聰明豆新地啊嘛，我覺得哇咁頹嘅，我嗰時就即刻買咗嚟整。我已經知道好頹噶啦，我已經睇到大家啲相，得我即刻就買聰明豆，跟住再買支玻璃樽嘅水，玻璃樽嗰啲氣泡水，跟住就壓撞爛佢咁樣咯，咁樣就變咗，跟住再落，跟住再溝，咁就變成咗一個我哋食開嘅麥旋風咯，係咪啊？間唔中食下，唔係佢本身就冇醬㗎，佢只得啲麥旋風嗰啲聰明豆㗎咋，即係你麥旋風又唔整呢個系列，我覺得嘥晒咯呢樣嘢係嘛？咁我都好開心嘅就係我而家呢個台啊，即係而家個細台咧做開日常嘢都有3000幾個，我要學賴大家幫手 follow 咗，我呢個係感激大家嘅我好開心嘅。澳門完全冇得
要全 DIY 咩 DIY 啊？DIY for fun 啊要哦慘啲咯係咪 CU 入咩 CU 入啊？我唔 CU 入，我唔係我 MU 嘅，我呢啲 MU 朋友仔屯門人實名舉報呢間嘢有老鼠，哇喂一邊間啊？屌我哋陰公！聰明豆係澳門冇慘嘅，都要指正咯。前幾排我即係間唔中啲少食多滋味就算啦，食下就算。但係呢個係我童年回憶啦。即係你犧牲咗呢個麥旋風之後，而家麥旋風係垃圾嚟嘅。你整嘅以前嗰啲曲奇嘅麥旋風，你攞支咁樣攪一攪啊嘛。但係而家你係用部機攪，跟住唔好食，質素差咗好多。你點解唔使翻工？冇工翻。咁我呢啲做自由工作者唔係下下有工翻噶嘛？即係而家你個季節，即係點講咧？我啲行業個季節唔係話有好多嘢翻嘅時候就冇嘢翻。即係我成日講 freelance 最慘就係你冇工翻嘅時候就冇工翻。但係我呢啲講下算啦，我唔會喺我台，即係我唔會拍片講太多，因為大家知個行情係慘。即係好多時候點慘法咧，就好多嘅問題喺度啦。即係我又唔話貪污啊成啊，即係好多時候人事啊，或者係大家錢銀上嘅嘢係好多拗撬啊。So far，我係香港人，唔使問嘅啦。即係最煩嘅就係多拗撬，同埋好多時候，大家玩內卷，我純粹揾藍色嘅啫，係咪？呢排經常做啲咩？拍下片、剪下片嘅翻工咯，就係咁咯。即係如果你份工夠氣，我冇所謂嘅。即係我成日講，後生而家我先30歲，我之後再揾份正職唔太難嘅，我估係嘛？我有2年工作經驗，咪慢慢揾咯。乸死落地行，我又唔係特別想養人。你香港屌，你想揾份保安，我30歲我做，我話養家，跟住慢慢做得好啲嘅都得嘅啫，係嘛？即係我可能你好啲係咪？即係我成日講有嘢做先咯。而家呢個時代，即係你哋後生嘅 Gen C、Gen Alpha 嘅，我都成日講讀好啲書必要啦。點解讀好啲書咧？唔係話你考試點成績好，讀好啲書，世界廣闊啲，你諗嘅嘢多咗啲。我前幾排我呢幾年咧見咗啲人，有啲人個視野係好廣闊，有啲人視野狹窄。但我唔會鬧，我覺得就係總有佢原因嘅。就係我覺得就係相處少，圈子少咯，睇嘅嘢少咯，聽嘅嘢少咯，就慘啲。我自己有時真係會聽下啲人講嘢，即係 I mean 係可能而家唔會聽到，即係有啲咩聽啲人講足球啊，講下啲人點拍片啊，即係可能講下人生觀啊，嗰啲書嗰啲簡介啊，講下呢啲嘢。我有一樣有缺點嚟嘅，我睇書唔掂，冇耐性。我 AD 即係我其實自己冇耐性睇書，咪聽咯。咁唔緊要㗎，你要吸收知識啫嘛，係嘛？你個知識我唔係攞嚟做文獻用，我係攞嚟做一個可能做直播啊、講嘢啊、傾偈用嘅啫嘛，係嘛？唔使話要好勁、好勁、好勁。如果好勁嘅，咁我倒不我已經唔喺度啦，係嘛？咁喺另一邊啦，啱唔啱啊？咁多位觀眾們啊！咁我嘅知識係 cover 得到，咁我都要不斷精益求精，睇多啲係嘛？冇所謂嘅，慢慢去食咯。咁我又同啲朋友傾下偈，我唔好話自己視野，我都覺得自己仲係爭緊啲視野，唔夠大。但係我見過啲再少啲嘅，即係我講翻轉頭啦。考試唔高分，但係要考試係限制嚟嘅。你可能你考完 DSE，考完個學位，跟住你畢完業，你覺得唉，畢完業之後讀書讀完，唉又要揾工，冇啊！而家係慘啲，學歷貶值啊嘛，係嘛？讀唔到識唔識唔緊要，咪睇多啲書咯，即係睇下人哋講嘢咯。我覺得就係聽下多啲人講嘢，有冇矛盾先咯。點樣分有冇啲人嘅矛盾咁樣啦？我有一個例子係咩？冰水佬，我唔會話你信冰水佬有錯，我只係不過話點解你要信冰水佬先，係嘛？即係你冰水佬推行嘅生酮飲食，點解係有問題先？有諗呢？即係我舉個例子佢講啊，我唔評論，我唔屌啦呢樣嘢，我唔話對錯先。你覺得問題喺邊度咧？就係可能你就係佢本身個 concept 就係你消耗你嘅葡萄糖啲乜乜實實啊！又講粗口，第3個粗口今日即係你消耗你嗰啲葡萄糖，再消耗你嗰啲油脂，就消耗你油脂先咁樣嗰啲橋呢嘢啦。咁
但係咪話 work 咧就唔 work？但係你有啲人堅信或者堅唔信，你都要講理據啊，係嘛？我就偏向就一般般嘅。咁呢啲就留翻俾其他人講啦，係嘛？即係我唔係專家啊，我講錯咧就慘嘅。不過我就係覺得，你如果有話去健身舉鐵，其實係要食翻少少碳水，碳水能源嚟噶嘛。即係我基本知識啊。你可以話啊，食肉都係有能源嘅，乜嘢交叉窿嗰啲嘢，有啲人又係咩營養學神棍，或者係嗰啲喺 YouTube 成日講嗰啲咁嘅 carry 嗰啲咩生酮飲食。我係接受低碳，但唔可以接受生酮。你尤其舉鐵，你有力噶嘛？你係要有力先可以舉到鐵。你望我隻手臂大唔大隻？咁你都係有個能源 energy 去運行噶嘛？係嘛？咁你而家你全部嘅肉，你佔好大嚿，蛋白質佔好大嚿，脂肪佔好大嚿，瀨嘢個，即係好似阿冰水佬咁樣日日飲油嗰啲嘢嚟咗啲啦，係嘛？即係你可以話有啲嘅嘢，我覺得係唔建議大家食啦。即係我唔好話唔建議，唔好食太多，同埋你係自己睇來源係嘛？同埋有時啲人你要肥胖咧，啲人就嘥 check 咗啊。其實你肥胖嘅原因就係你第一樣有啲人話窮，係我認同嘅，係你有啲人窮得嚟，你食啲快餐啊，或者超市買啲垃圾食物啊咁樣咯。即係你人性咧控制唔到，第一樣，第二樣嘢咧係窮，你會係食嗰啲即製食物，咁你唔會買新鮮食物嘅嘛，少咗啊嘛。你買新鮮食物嘅成本同埋你自己管理嘅成本係貴過雪藏食物噶嘛，咁你咪啲人咪寧願食新鮮食雪藏嘢咯，就咁啫嘛。食雪藏嘢食啲唔健康嘅垃圾食物咯，係嘛？即係你咁講真嗰句，俾個例子啊！你而家呢幾排得多係咩啊？麥當勞嗰個麥樂雞，雖然我都有排，但係你有啲人係日日餐餐老麥，你就有問題咯，係嘛？身體會瀨嘢咯，出事咯，係嘛？你有冇女？唔好有女住先咯，呢啲嘢係嘛？呢幾排咧，我成日講話咧，我本來想喺 YouTube 做直播，一日可以有機會拗下補金。你細個中唔中意翻學？希望你可以回答啊！我中唔中意翻學？少少唔中意，因為我係其實喺中學生涯冇遇過好老師，即係好少遇到一兩個有，都係教得幾好。有啲，但係遇到好多閪呢個一定講粗口啦！我犧牲我嘅即係粗口數目第4個粗口啦，今日啊！我應承大家，我開直播喺 IG 啊，盡量係少過10個粗口 KPI 嚟嘅。嗰個西老師啊，我好記得嘅，把口好，即係佢係嗰啲典型70，即係50、60歲就快買棺材就瓜老襯嗰啲屎忽鬼嚟嘅。佢嗰時我係衰咩啊？寫字樣衰，佢串我，佢同我講：喂，阿康啊，你爸爸做咩職業㗎？咁做保安咯。跟住佢就話：你到時都會跟我老豆做保安嘅。我講啲咁嘅嘢黐線嘅。如果你話我秩序有問題，你講 OK。但係如果我唔係秩序有問題，或者寫字有問題，你咁樣講有問題。我嗰時我內弱啊，我唔敢屌佢。呢個即係第5個粗口啦。我唔敢鬧佢，我喊啊，我喊咗一段時間。屋企人俾人侮辱，你反駁唔到。我成日講點解有時做 KOL，我好少會嚼人，好少喺公海嚼人。我唔想做個心理唔好嘅人先咯。即係有時我喺咩位要嚼？你係有問題，有公權力，一定嚼啊，係嘛？你冇公權力，我點解嚼啊？我唔會嚼咁多位觀眾噶，係嘛？即係有啲觀眾你撩我跳機，我會嘈佢幾句，但係我唔會人身攻擊。OK，我係就事去評論。你就人，你去揾佢嘅人身攻擊啊，冇意思啊，係嘛？即係你要製造另類嘅傷害，我唔會。OK，我好撚憎，我好憎呢樣嘢。今日第6個粗口啦。教你一方法可以瞓多啲，一個鬧鐘半夜3點，一個鬧鐘教翻工翻學起身時間，一個鬧鐘嗰陣以為你起身就係3點，所以再瞓個覺。呢啲算啦，冇意思。ES 係啊，有 ES 啊，咁算啦。之前最憎上咩堂？冇乜特別憎嘅喎。但我其實喺大學我調翻轉，我遇嗰個加拿大嘅華人啦，
佢唔識識睇中文，但係識寫中文，係識講中文。但係條友一個關字，成日佢啲搞笑嘢咧，我成日拍片啲搞笑嘢，佢有啲搞笑嘅方向咧，都係跟佢學。我有幾次，因為佢嗰時就係我讀副學士，佢係即係大家差唔多收成嘛，成個團咧，成班一齊飲酒食嘢，大家當慶祝，幾開心。係啊，即係好多時候有佢，其實補翻我中學裏邊有啲唔開心嘅經歷，咁算係咁樣啦，係嘛？即係患得有失嘅，係咪呢個世界？但係都係保持心地善良啦，你先至有咁嘅資格嘅。OK，你中唔中意上數學堂？我覺得數學堂冇乜所謂，即係你都係我對咩堂係冇乜所謂嘅。我以前讀 Band 3啊嘛，我有時上堂唔瞓覺，上通識我係瞓到傻，但我係考到3嘅最後。邊間副學士？而家叫做五輪共啦，以前就叫做咩城大專上學院啦，叫 CCCU 啊嘛。不過阿 Sir 咧轉咗行，轉咗去做翻佢以前舊本行啊。咁倒不佢中意做翻舊本行，咁咪算咯，係嘛？揾餐飯仔又大家開開心心，咁咪開開心嗰一日咯，啱唔啱先？我成日講教書也是一個工作，但係唔好做一個屎忽鬼咯。我成日討厭就係你做一個人，你做一個即係你擺到明你係要做啲唔啱嘅嘢。我轉位先，因為我想坐張電競椅講，太攰啊！我咁樣攣住成個蝦米咁樣咧，唔舒服啊！唔可以咁樣嘅，OK？咁所以而家你暫時見唔到我型嘅，因為我執啲嘢，因為執啲嘢，我先至坐得到。太亂啦！呢幾日冇時間執，可能我今晚咧要留一個鐘，我執一執嘢咁樣啦。好啦，咁我就翻嚟啦。咁張台咧幾多係亂嘅，因為我呢幾日咧係估就係求其將啲嘢禮手放喺度，就算。啲衫咧，啲褸咧，我屌！好啊，咁坐喺度講下嘢咯。唉，最頂唔順咪學校燒功課。好中意睇你影片，你可唔可以 follow 我？我未必得啦，有時唔係下 follow 到咁算啦。我就覺得你可以 DM 我同我傾偈 OK 嘅，我係歡迎嘅。即係我係寧願而家咧，即係大家 follow 我 OK 嘅。其實我而家有個諗法，有啲新計劃啦。不過呢個計劃我係未必想做，未必係。我都係將個 cam 調翻呢邊得咯，大佬。啊，係啦，咁樣啦。你貼咗牆上嘅嘢真係有趣，有趣過。我中意貼啲有趣嘅嘢多啲咯，有故事嘅好多嘢都係。喂，hello 大佬，我純粹講下癮，講下啲嘢，啱啱講我讀書啊。讀書我中小學我係即係我有時俾人話難，即係話欠交功課。但係最慘嘅咧，我成日冇改正，都話欠交算啦，你中意啦。即係我所以有時點解我咁憎即係中式教育咧，就係會捉呢啲無謂嘢。有個留班俾人唔見咗，唔還先見到我哋，即係黑面可以點？算咯，佢爭你幾多啊？咁講句，如果佢爭得多嘅，揾人幫拖，冇得講。如果你可以聽日夜晚開直播就好，我盡力啦。因為聽日夜晚我有嘢教，我後晚都勉強得。我知道今晚有啲人咧應該係放緊假，有啲人就應該仲返學咁樣，我咪開嚟講下直播咯，係嘛？講下多啲嘢，咁先至好聽噶嘛，係嘛？有唔同嘅人睇緊，而家我都開心。我亦都會將直播會放翻喺 YouTube 嗰度。你當我話想賺嗰1-2蚊，我OK 㗎，係嘛？有得唔賺唔得啦，係嘛？你唔開直播都唔緊要，頂你啊！盡力啦，係嘛？禮拜2開啦，係嘛？我禮拜2我應該仲喺香港嘅，得閒再開直播要㗎。我最起碼而家我有個目標就係禮拜每一個禮拜都開一次。OK 上咯。而家我以前而家咁避嘅開直播，你而家觀看數目唔係我理想嘅數目咯。即係我以前做得嗰幾個人睇，甚至冇人睇嘅時候，咁我唔想開咯。我倒不如唞一唞好過。但係而家原來有人想聽我講嘢，想問我 VSA 推邊個？因為見好多周邊VSA 我反而想推富他巴咯。哦，係幾正嘅佢把聲。Arjan 把聲係好正。不過我有時聽呢幾排佢會聽翻佢嗰個，我好難讀嗰個字 clam
XLAMV 嗰對嘢咧，我係有件衫噶嘛。件衫我收埋咗邊度咧？喺度嘅，我覺得揼翻先係啦，喺度。因為佢呢件咧，因為我喺二手網買咗2件翻嚟，咁我就攞嚟呢件就攞嚟儲啦。我發覺 Ugly 把聲係 OK 好聽嘅，不過我呢度就有啲人唔明。我有時係佢呢個係好正，我遲下拎俾大家播下俾大家聽。我覺得係幾舒服。我曾經12月裏面，即係可能上年就係 Clam 嗰對偶像啦，係都聽得多。跟住隔離就係聽言 J， 同埋聽一個美國嘅叫 Caps Lock 嘅歌手啦，即係專係做一電音嗰啲啦。即係香港唔會聽嘅嘢咯，即係香港人走去聽嗰啲我聽好少眾。即係如果你係香港嗰啲咩Aespa 啊 Winter 嗰啲，我唔會聽韓系嘅，唔聽日系嗰啲 outdoor 又唔係聽大嘅。點解當初要做救生員 free 咯？係嘛？聽日考試祝你好運，3、2、1，祝你好運啦！哇！睇先啊，既然可以見到呢個 Lotus Lover 1、2、3，我即刻想 follow 先，呢個真係唔好意思，有共同話題會 follow 咯，會傾下幾句咯，真係 OK 嘅，係啦。即係我成日講，我係追求自由嘅人，我都想考呢個游泳教練牌嘅。阿豪仔喺度啊？點啊，豪仔 say hello，應該係咪喺度咧？即係我呢啲小人 small potato 嚟，見到佢我都要say 下 hello 嘅，要嘅。你識唔識游水？梗係識游水啦，次次你都傻嘅，係咪？我成日講，而家好多時候咩都發生啦，我咩都講，即係咁樣就同大家吹咗半個鐘，有好多話題係有趣嘅。Yo， 我見到你都幾日都忙嘅，阿豪仔入唔入嚟直播？我歡迎嘅，冇所謂。我係比較中立，好多嘢都係，咁樣咯，係咪？佢應該都忙㗎啦，而家係嘛？咁我就唔搞咁多。你識唔識飲水？識飲水，唔好咁講，我先小人物。唔好謙卑，冇乜所謂，但係互相尊重咯。你係咩泳式都識游，你做救生員未必識所有泳式游，但係識自由式蛙式一定要，呢個一定要嘅。即係我自由式蛙式，我未必有好叻。自由式我只係講緊話好勁嘅狀況，忙到傻，好多嘢要做，見到啦，又要拍片又要剩，係嘛？我見到你又要搞格仔鋪啲嘢，冇啊！我成日講，有啲嘢我係好避忌要做嘅。如果我要 suppose 要賺小朋友錢啦，賺小朋友錢唔係一件問題，但係我覺得我咪話呢啲所有嘢，即係我以前我見 Al Sunny 去俾人鬧一樣嘢，你賺小朋友錢你錢唔得唔得，心理唔好去死人，我好憎呢樣嘢。即係有時我做價值鋪，我最多都係賣淘寶嘢，都唔係好過分啫，係咪 OK 嘅，係啊，即係做生意同工程，我答咗大家識得游水，教水我唔識教，因為我冇個經歷啊嘛。琴日有冇食菠蘿批？冇啊！大家都唔想翻學，唔想翻工，我知啊。我可能講啲話題好敏感，唔好意思啊。即係我淨係講做價值鋪少經歷啦。以前點解我最後冇做咧？而係我嗰輪要翻工，翻9點放9點啊，咁我點做啊？即係我冇理由辭咗份工嘛，要錢嗰時去歐洲旅行，我覺得就算啦，我照翻工啊。其實我啲客都係大人，唔知嘅，即係你有時我覺得就好多嘢做網上係煩啲，即係我嗰時候你接觸到後生同埋你有啲位要謹慎咯。我覺得做台永遠都係好小心對錢銀嘅嘢或者對人嘅嘢要謹慎。你做計劃要即係可能我風險管理高，即係我而家可能你瀨嘢都好，我都盡量避免瀨嘢咯。即係可能有時講啲衰嘢，講啲尷尬使人尷尬或者係有啲富有爭議性嘅東西啦，起碼有得鬥，同埋要知要點拆局咯。我覺得就係但係都係一句唔可以心理唔好咯。越嚟越少睇人直播，因為好多人要翻學啊。講呢句，聽日要上學，好傷心啊！頂住啊，兄弟們啊！我揀到咁夜做直播咧，係我衰格，因為我咧今日9點鐘，我8點鐘去操 gym 同我 friend， 9點鐘操完啦，咁我就去買宵夜，跟住沖個涼，搞到一輪11點咯。OK，咁先咁遲，做大咗你就會好容易俾人講，一定會問題，你要識拆局咯。
要成為我唔好話成為清泉啦，我都唔係清泉，但你都要預咗係會俾人鬧，必然嘅啦。就算笑波子你話佢係 YouTuber 界清泉，佢都俾人鬧，OK，佢都係會俾人鬧到體無完膚，即係未必體無完嗰個嘢係個 fans 搞嘅嘛。18年嘅時候咧，小波子嘅 fans 就話咧，就唔可以講我複述個粗口啦，戇鳩就要講6 UO 呢個字，跟住就俾人記笑啦。咁小波子梗係唔理啦，咁粉絲行為佢嘅個人行為啦，咁唔通要小波子埋單咩？唔合理噶嘛，係嘛？係完全唔合理嘅喎，係嘛？所以就冇即係講完就算啦。幫你做功課，我而家要瞓覺，可唔可以同我講到最後一句嘛？盡力啦，唔想翻學啊，救命啊！做咩攞住把鉸剪？我都想知點解，可能我想執翻執房仔咯。你係做得大，好小心咯。我覺得就係頭痕嘅。我講真嘅，點解我成日做直？即係我成日講，你要揾錢，或者我唔想話教大推課金制度啦。我第一，我覺得做得唔太好。第二，就算我推，我都係聖誕節活動推啦。咁我要多謝兩位觀眾捐錢俾我啦。無論價值幾多，我都係感激佢哋捐錢啦。咁就非常之多謝佢哋嘅。OK，好感激噶啦，即係翻學好辛苦，係啊。即係我講係，就算你可能我上一次開 YouTube 直播，有位朋友捐咗錢，我都係好感激啦。即係純粹係開心嘅，有人肯課金，即係認同我自己做嘅嘢，係咪 Jaden，Hello 肥康係啊，Hello 好好，我都講好辛苦，唔還好啦，係嘛？戴頭箍呢個啊嘛，呢個可能下年再戴過啦，我就唔戴啦，因為我上次搞活動用剩咗物資。我想分享啲嘢，應該有上堂上次有講過，寧願翻工都唔想翻工，寧願翻學都唔想翻工，定寧願翻學都唔想翻工啊，兩件事嚟個，即係講清楚啲好啲喎。Hello Eden，Hello，咁你翻學係慘啲咧，係好辛苦嘅。翻學以前我細個嘅時候都覺得，翻學好辛苦啊，成日又要留喺度一個地方咁耐，悶係咪？係啊，跟住你翻到工咧，你就覺得翻學好啲啊，起碼冇咁大壓力啊。冇計，香港係壓力大咯，大家都係壓力大太大啊，冇得拗數啊。我都知道今晚大家都有啲失眠啦，係嘛？盡力傾啦，係嘛？你留言我就會同你大家講多幾句嘅。我知道大家呢幾排都壓力大，尤其學生，會唔會變遲早有機會啊？係咪？我都成日講而家後生嗰啲壓力大係咩？我成日啱啱重複幾句，點解壓力大？即係你又多功課，又要有多考試。我有時聽到咧，而家呈分試啊嘛，小學嗰啲就小5下學期加小6上學期，跟住你中學嗰啲咧就好慘，係嘛？就成我嗰陣唔好比較，兩樣嘢係根本好辛苦。喺香港做人辛苦，但係我覺得就係大家都要保持善良咯，保持善良，大家互相幫手，由好 X 辛苦變咗冇好辛苦，由好辛苦變咗辛苦，由辛苦變咗正常一個階段咯。我覺得就係人呢家喺香港咁大壓力，可以成長得到，就係大家真係互助愛啊嘛，互助精神啊嘛，係咪啊？呢啲係與生俱來嘅人性嘅嘢，係咪啊？做㗎啦，係咪啊？好多時候我唔會話咩啊，我都明，我估到你翻學應該係俾學校鬧啊，一係遇欺凌啊，或者講嘢啲 Miss 阿 Sir 講嘢太悶，即係呢幾個原因嘅啫，冇其他。經歷過嗰個原因，其實經歷過嘅人都覺得辛苦，或者可能擔心冇做完功課俾人留堂，經歷過咯。我呢啲即係作為一個人士，都經歷過呢啲咁嘅嘢嘅時候，我唔會感到意外咯。翻工又辛苦，翻學又辛苦，係㗎。我覺得冇乜所謂嘅，享受過程咯，係嘛？即係冇嘢辛唔辛苦，享受過程就冇咁辛苦。我而家翻工都辛苦㗎，日日翻工係辛苦，咁我唔會怪自己，希望揾到錢先，跟住又可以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就已經滿足到自己心靈。我好多時候，就算你當 KOL 係一個半個工作啦、成啦，你都辛苦啊！我辛苦，我可能講半句，唔會講太多。你有時面對嘅係咩？諗嘢創作啊，你嘅即係將一個最大嘅嘢就係你嘅理想同現實
個落差太大。好彩我嘅時候就係，我以前10年前做直播就冇乜人睇嘅，即係我純粹係亂咁嚟嘅，中意享受做就做。但嗰時真係有人包容，甚至包庇我捱住啦，係嘛？幾時完？我可能12點啦，係嘛？有人我就唔完，我盡量講得幾多得幾多，係嘛？我個台個直播我係會擺喺YouTube 嗰度嘅，會重播翻 YouTube 嘅。OK，咁啊 YouTube 嘅朋友咁就記得幫手 like、share 同埋記得幫手訂閱啦。因為我而家想 keep 住做下直播，講下多啲嘢，就有啲嘢聽下咁樣，開心下咯，係嘛？我個直播我就係都係有啲人聽開我就冇事，都係一個傾偈會咁樣咯。即係我唔係話好叻好叻好叻，點解要做直播？因為觀眾喺度，可能假疑難啊！你翻咩工我唔答好多次，答咗好多次噶啦，咁我就算啦，係嘛？即係我覺得我呢啲社會讀完社會系、讀完社會系嘅人咧，就基本上失業，一係要做公務員，我唔係幾想做公務員。咁咪算咯，係嘛？咁坐多幾個技能去揾其他嘢食咯，做藍領咯。咁我都係講，自己中意做嘅嘢先係咁。我覺得翻學好辛苦，翻學辛苦係你知識上辛苦，咪揾人補，係咪？即係靠自己咯。即係 DSE 可以靠自己，係呢個遊戲係愚咗啲愚笨。你攞到全二全，即係3322大學成績，跟住讀個高級文憑，你揀你自己中意嘅嘢就得。就係點解我成日講，我啱啱都講讀書係就係擴闊眼界嘛。你唔好將讀書就係要應付人哋呢樣嘢，唔係一件好事。但係香港係唔會教你讀書係要見多識廣嘅，佢覺得你都撒戇嘅，OK？即係你讀書就係求分數啦，求分數就係要為咗好成績噶啦。問題係冇啊，你發明呢個理論嘅人咧，自己係唔會理啲學生死活嘅。你就係你，我究竟呢壇嘢究竟會帶嚟幾多嘅利潤啊？即係點解有好多咩恐怖營銷？上年又今年啦，有一壇上年有一壇嘢就比起咩咧？就係比起番薯姐好勁，就係有個學校 miss 鬧人啊，係鬧得幾金嘅，就鬧佢面試學生，係鬧到喊啊！但係仲有啲家長要報嗰啲所謂面試班，但係我聽嗰啲內容完全係垃圾嘅，即係佢問咩咧？嗰日面試啊，早晨，你要講咩㗎？就講可能講，即係可能你話一朝早出門口會講咩？早晨咯，即係鬧就話講拜拜咁呢啲幾有趣幾戇居啊，係嘛？但係你又點解有啲人報咧？咪就係嗰啲人聽完就話你要追上起跑線啊！你要點樣？你唔追上起跑線就好大鑊㗎。你只要咧報咗我呢個面試班，咁就可以攞到張起跑線嘅入場券啦。氹佢落答，恐懼營銷呢個先係無恥啊！即係成日話求學求分數嗰啲，即係你利用呢個恐懼營銷去 sell 一啲嘢，即係慘。不過冇啊，你而家00後呢一代係唔落答啫，你80、90後呢代落唔落答，落到撲直添，係咪啊？你80、90後有一啲人，即係可能你中產恐懼啊嘛，即係未必揾接火棒，未必生小朋友，但係佢亦都有啲人係有成家立室啦，咁。啲家長都係會恐懼，係諗好多嘢。問題係你隔離有隻魔鬼會同你講，你要點樣做點樣做點樣做。你報啲班好啲嘅咧，就可能你就係教你點樣玩遊戲規則就算，跟住你間唔中報下啲班咁就算啦。即係你係要基於適合佢嘅嘢去做，俾咩嘢佢食。而家我覺得最慘嘅就係你有時做教育嗰啲就係你要氹人哋覺得佢需要，然後不斷俾好多嘢佢食，但係其實嗰樣嘢佢唔需要嘅，你就係老啲人哋話嗰樣嘢就係需要可以 follow 我嘛，暫時睇得你多啲同我傾嘅咪自然會 follow 你咯。我成日講大家唔使問呢個問題嘅啦，我寧願大家 DM 我揾我傾偈，我係無任歡迎嘅，OK，但係唔好問我可唔可以 follow我答唔可以，我而家覺得係。
我唔係話唔想同大家咩，但係我係呢個要保持自己咩啦。我哋應多啲傾偈，我自然會 follow 你，係咪啊？呢樣嘢保持呢樣嘢，即係可能大家好開心，有肥康 follow 大家喎，係咪啊？好開心係咪啊？你講返學辛苦啲定咩？呢個好問題，哲學性問題。我覺得喺香港做呢兩樣都唔開心。OK，冇啊，我頭先未講完，我就覺得最慘啦。你嗰啲飢餓營銷好撚黐線，你教小朋友嗰啲咧，你教咩？而家蘋果同橙，一個爛嘅蘋果同爛嘅橙去揀，但係其實可以揀唔揀噶嘛？你係要令到佢有一個思維就係、你蘋果同橙，你只能夠個爛果同一個爛橙，你揀邊個？呢個係好可恥，好多香港社會係就係咁樣咁屎忽㗎啦。OK，又講錯，應該今日錄個粗口啦，多過上次做直播啦，算叻仔㗎啦。咁算係咁樣啦，我覺得唔掂啊，太多嘢。OK，我可惜真係你有錢先生小朋友，冇錢唔會生小朋友。講堅嘅，OK，即係叫做係中產，你可能話財務自由先生小朋友，唔好害下一代。當然有啲人會鬧我啦，係咪？我覺得冇啊。我引用張愛玲講一樣嘢就係、如果你生小朋友係會複製你嘅悲傷嘅話咧，咁我寧願唔生，即係類近嘅嘢啦，係嘛？冇必要生，即係我唔想下一代咁辛苦，下一代又係喺呢個地獄裏面咁。我考慮下先，即係我唔係話咩啲咩陰謀論，即係你可以話少咗人口唔係少好多咁樣咯，係嘛？算係咁樣啦，係嘛？即係講啲咁陰毒嘅話題，不過因為今日冇乜諗個話題，我純粹都係亂咁嚟嘅。我見到大家翻學翻辛苦，大家問呢個問題，你翻學翻工辛苦，要我即係兩個去揀，我寧願揀翻工，因為我翻工可以揀翻咩工啊嘛，係嘛？同埋我可以選擇走啊嘛。你翻學老實嘅，你離校搞手續，你跟住走咗又要俾人背，咁我寧願揀翻工啦。你翻工你走，你就走咯，係嘛？即係除非有啲工個行頭細咁另計啦，係嘛？咁嗰啲唔講咁多啦。咁啊2、3、4、7，咁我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啦，太攰啦，我諗住執嘢，跟住再講啦。你有冇諗過做補習老師冇？好辛苦。呢個就後翻之後先講。我而家覺得等啲人都唞一唞啦，唔好留太夜啦，早啲瞓啦。咁多位，之後再講，拜拜。